Hello， 大家好，呢條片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深度遊呢款 board game 同佢嘅玩法。呢款 board game 可以4個人玩又得，5個人玩都得。喺遊戲入邊，你哋會化身唔同心理學派嘅心理導航員，針對住種種嘅生活困境，俾出最適合嘅指引，成為輔導大師。你可以揀認真做輔導專家，或者專登做反派導航員。我哋首先嚟介紹下配件清單。喺遊戲入邊，你哋會有唔同嘅卡牌，一個分數棋盤，5粒角色棋，同一本說明書。首先喺卡牌方面，會有角色牌、情景牌、技能牌、回應牌、得失牌同埋反面牌。先嚟睇一睇呢5張角色牌，佢哋分別代表唔同嘅心理學派，用嚟話俾其他玩家知你屬於邊一派。之後就係50張情景牌，佢哋描述咗各式各樣生活中會遇到嘅困境，由莊家出牌並讀俾其他玩家聽。而回應牌就係用嚟回應莊家打出嘅情景牌，總共有70張。正反面都設有唔同心理學派嘅回應。除咗呢啲主要嘅牌之外，仲有一啲特殊牌。先係14張技能牌，每個玩家喺遊戲開始嘅時候都會抽2張，喺遊戲期間使用。另外仲有12張得失牌同7張反面牌，佢哋會混入回應牌入邊。當玩家抽到嘅時候，需要即時打出。得失牌可以選擇用喺自己身上，或者指定一位玩家，然後根據牌面上嘅分數進行加減。而反面牌就係將場上同玩家手上嘅所有牌反轉。抽到呢2張牌嘅人，記得打出之後要補翻一張回應牌啦。而家就等我哋詳細講下每款技能牌嘅發動時機同埋佢嘅技能啦。我哋總共有7款技能牌，每款有2張。第一款技能牌叫做上天自有安排。發動技能牌嘅玩家喺回應庫入邊抽出玩家人數減1嘅牌，然後分俾需要補牌嘅玩家。而佢都係唯一一款要喺所有玩家準備補牌之前打出嘅技能牌。接下落嚟嘅技能牌都係可以喺回合入邊莊家開眼之前打出。第2款技能牌就叫一手交一手。發動技能嘅玩家可以指定一位玩家交換所有手上面嘅回應牌。注意，淨係可以交換回應牌，技能牌係唔可以換㗎。之後就係賭徒。發動技能嘅玩家喺本回合入邊嘅所有得分或者減分將會乘2。之後就係好馬必吃回頭草。發動嘅玩家本回合結算將會朝反方向計算，即係如果你得到最優秀回應就會變咗減1分，得到最差回應就會變加1分。跟住就係大風吹。喺呢款技能牌打出嘅時候，所有玩家包括莊家都要交出佢哋手上嘅回應牌，放喺台中間進行洗牌，並重新隨機派發，並維持每位玩家持有3張回應牌。然後就係6合彩。玩家會喺打出回應牌之前發動呢一款技能牌，喺回應牌庫入邊抽3張牌，再喺6張回應牌入邊保留最適合嘅3張，然後棄置其餘3張。最後就係霸道總裁。持有呢款牌嘅玩家需要喺其他玩家打出回應牌之前發動技能，並抽取除咗莊家以外每一位玩家嘅1張手牌幫佢哋打出，代表本回合入邊其他玩家唔可以自行出牌。卡牌就大致介紹完，唔好忘記我哋仲有用嚟計分嘅分數棋盤同埋角色棋。將所屬派別嘅角色棋放喺棋盤上面，根據每回合嘅得分去移動屬於你嘅棋。棋盤設有-15到正15分，方便玩家記錄分數。喺一輪遊戲入面，
每個人都會輪流做一次莊家。如果有4個人玩，一輪入面就有4個回合；如果有5個人玩，就有5個回合。而遊戲結束同勝利有2種情況。第一個情況就係完成咗3輪遊戲，譬如4個人玩，就會係完成12個回合之後結束；5個人玩就係完成15個回合之後結束。喺3輪遊戲結束之後進行結算，最高分同埋最低分嘅玩家將會共同獲勝。而另一個情況就係任何玩家嘅分數達到正或者負15分，遊戲亦都會即時結束。同樣都係最低同最高分嘅玩家會贏得遊戲。喺呢度我哋睇個小示範啦。首先，每個玩家會抽一張角色牌，並將對應嘅角色棋放喺分數棋盤嘅0分位置上面。玩家可以自由選擇由淺色或者深色面開始遊戲，但係注意，所有台上同玩家手上嘅牌都要用同一面。跟住每位玩家就會喺回應牌庫入面抽3張牌，記得唔使開俾人睇，然後再喺技能牌庫入面抽取2張牌。等所有玩家抽完牌之後，就將12張得失牌加埋7張反面牌混入回應牌庫入面洗勻，咁回應牌庫就準備好㗎喇。而家我哋一齊睇下成個遊戲嘅流程係點進行㗎喇。決定好莊家之後，莊家就需要喺情景牌庫入面抽出1張牌並讀出，然後莊家就合埋眼，等其他玩家打出佢哋嘅回應牌。其他玩家喺手牌入面揀1張回應牌打出，放喺台中間，之後就洗勻佢。喺莊家開眼之前呢，所有玩家都可以發動技能牌，而打出技能牌嘅數量無限制，可以選擇唔出，淨係打1張，又或者一次過打晒2張。不過用完之後就要棄置㗎喇。當所有玩家都出晒牌之後，莊家就會開眼，然後喺所有打出嘅回應牌入面揀出最優秀嘅回應同埋最差嘅回應。最優秀嘅回應加1分，而最差嘅回應就減1分。並且如果被選中嘅回應牌顏色同出牌玩家嘅派別顏色一樣，分數就會乘2。然之後由莊家順時針方向嘅下一位玩家開始進行補牌，確保每人手上面有3張回應牌。而大家又記唔記得我哋仲有呢啲特殊牌呢？如果補牌嘅中途抽到得失牌或者反面牌，記得要即刻打出。抽到得失牌嘅玩家可以將牌用喺自己身上或者其餘一位玩家身上，即時進行加減分。抽到牌嘅玩家喺打出咗手上面嘅得失牌之後，就可以補返1張回應牌。而如果玩家抽到反面牌，台上同埋所有玩家手上嘅手牌都要反去另一面。咁我哋依家就示範一下點樣用技能牌啦。喺呢個回合入面，玩家 A 係莊家，玩家 A 抽出情景牌1張並讀出嚟，之後合埋眼。呢個時候，玩家 B 打出6合彩，佢喺回應牌庫入面抽3張牌，總共6張回應牌入面再揀3張並棄掉3張。玩家 C 打出賭徒，玩家 E 打出霸道總裁，佢喺各玩家嘅手牌入面抽1張打出，所有玩家完成出牌。玩家 A 開眼，佢揀咗玩家 C 打出屬於阿德勒心理學嘅回應牌為最佳回應。喺呢個回合入面，玩家 C 打出嘅牌同佢所屬嘅牌別一致，
同時都被選為最優秀回應，所以佢嘅分數係加2分。而喺出牌前，佢亦都打出咗賭徒，所以呢個回合入面，佢總共得到加4分。報牌嘅時候，玩家 D 打出上天自有安排呢張技能牌。佢喺回應牌庫入面抽取玩家人數減1嘅牌。玩家 D 睇過晒啲牌之後，佢將回應牌分俾莊家以外嘅玩家。所有玩家完成補牌，呢個回合亦都隨即結束。喺第2回合，輪到玩家 B 做莊，佢抽咗一張情景牌並讀出之後合埋眼。玩家 E 打出大風吹，所有玩家交出手上嘅回應牌，撈亂，然後佢重新分牌。而家每個玩家手上都係一樣持有3張回應牌。之後玩家 A 打出一手交一手，佢選擇咗同玩家 D 交換所有回應牌。玩家 D 打出好馬必吃回頭草。而家所有玩家完成出牌，跟住就結算分數。由於玩家 D 喺出牌之前使用咗好馬必吃回頭草呢張技能牌，所以佢由加2分變咗減2分。呢個回合就係咁樣結束啦。之後嘅玩法就如此類推啦。以上就係深度遊呢款遊戲嘅示範，希望各位心理導航員都可以玩得開心，同時亦都喺呢款遊戲入邊可以吸收到一啲唔同心理學派嘅小知識。如果鍾意呢款遊戲，又或者有任何意見，都可以 scan 我哋說明書上面嘅問卷 QR code 留言同我哋講。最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